少，你中意我咩啫？我中意你好多個樣，中樣、奸樣、姣樣，不過最中意你百忍成金嗰陣時個忍樣，我太中意你嘅忍樣。十二少，你做咗我渾心老契咁耐，我而家想埋街食井水，好唔好啊？唔好，井水係用嚟沖廁所嘅啫，我要俾水喉水你飲。十二少，你個樣好姣，我送俾你。啊？點解唔係胭脂扣，係鏈嘅？扣成日都解唔開嘅，鏈方便啲啊嘛。十二少，我而家俾個密碼你，我做鬼都係靠啲密碼嚟揾你啊！咁不如我俾個密碼你啦，我只係講一次嘅啫，你要記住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揾唔到我。唔玩啦，你都唔中意藝術嘅？咩唔中意藝術啫？而家唔好咩？唔精彩咩？呢度咁嘅胭脂拉鏈啊，悶到撲街，揾人睇啦！咩啊？通街都係你呢個唔識欣賞嘅榴蓮樣噶喎！